大家好，我係偉爸爸。今日帶小朋友嚟到深圳達維 CS 俱樂部嚟玩水彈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我自己咧就帶咗個 Dye Mask 面罩上嚟啦，咁就Dye Mask 就比較大，所以咧就要打側瞄先睇到個 iron size。場地嘅收費咧就已經包埋裝備同埋槍噶啦，咁就冇自裝平啲咁樣價錢嘅。咁不過其實最好面罩，我覺得戴翻自己好啲啦，因為佢都係提供翻 3M 眼鏡俾你。個 host 就叫我哋入到去裏邊先好開槍嘅，但係呢個細路就唔多聽指令，打咗我個仔，好在我最後都打翻佢出去。今日最主要都係帶小朋友嚟體驗下呢個水彈啦，畢竟喺香港咧打呢個 BB 彈就比較痛，所以玩住水彈先啦。我一見到個人影，諗住開槍，點知阿仔仲已經快過我開咗槍打死咗佢啦。First blood。哇，勁喎，犀利喎，打到人喎。過咗陣，我諗住帶阿仔繼續向前推啦，點知唉，一下俾人收咗工。中。睇翻人哋嗰啲槍係拉一打一嘅軟彈槍，想租槍打贏佢都好有難度。見到呢個 Y 字位，我都睇唔晒兩邊噶啦。突然之間有人飛出嚟，好在我即刻縮翻後，咁先冇事，仲成功打佢添。我繼續向前推，點不知又係俾個手拉細路打死咗。阿仔明明冇中槍，都唔知點解跟埋我一齊死。嚟到最後一場就影下大家點樣合作咁死啊！一次過死咗3件呢個位置度。中，你係咪中㗎？中。我哋行緊出去，有個鏟帶一走出嚟就鞭我哋知，阿仔好無辜咁食咗勁多槍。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